中銀人壽香港超級聯賽，咁標準流浪咧喺青衣運動場咧就迎戰傑志㗎。好啦，呢邊嘅傑志今日就係即係我都可以話幾完整嘅陣容啊！咁啊，第一個攻勢咧咪嚟自後場嘅呢個達達斯一個長傳啊放入嚟啦。咁啊，可惜個波就比較大力咗啲啦。咁啊，跟手亦都見到費蘭道哇一個罰球方面咧就真係射得幾勁啊！咁啊，打彈地幾乎考起奧力斯啊，冇咗奧斯都能夠將個波係負咗出去橫邊界啫。咁啊頭段嘅攻勢咧的而且確咧就傑志比較多㗎，咁但係咧突然之間咧中場嘅顏卓彬一次失誤啦，咁就俾比迪高截咗個波，俾個直線咧都靚啊，不過咧樂仔咧劉志樂咧處理咧似乎有啲心急啦嚇。咁啊，真係只係似乎呢個波就射得就比較曳啲啦。咁啊，跟手見到得鄧達斯亦都有個出錯啊，咁啊稍微放慢咗，俾劉志樂咧從後偷咗個波咧，咁啊推入禁區嘅時間咧，球證啊即刻馬上啊雞聲一響啊嚇，咁啊即係似乎就我哋睇落去咧，呢個波咧就即係鄧達斯雖然有啲心急，但係佢都冇話用隻手去拉跌劉志樂，只不過劉志樂咧就借一借嗰個鄧達斯個身咧，就諗住係借一借力挨挨落咧，就自己失咗重心啫。咁啊，經過 VR 嘅覆檢之後咧，球證局都覺得係呢個係唔係12碼嚟嘅。咁但其實個攻勢就仲響標準流浪嗰度啊，咁球證呢次嘅處理咧就真係非常之有問題啦。咁啊轉下頭咧，劉志樂咧仲有個射門添㗎，咁啊喺對方兩個中堅之間起腳，咁啊角度爭啲，不過勁度十足啊，但係都俾泰尼救咗。咁啊呢一個嘅射門嚟講咧，都係喺上半場臨完場嘅時間出現嘅。咁啊下半場開賽啦，咁啊見到即係流浪咧都嘗試下係即係發動一啲攻勢啊。咁啊先係呢下巴拉克嘅個窄角度就施射，但係又係冇乜角度過唔到泰尼。咁啊依邊嘅角球啦，咁啊傑志開出嚟，祖連奴再撩翻埋中間。咁啊，其實咧，顏卓彬呢下咧就個身去頂咧，都頂得靚㗎啦嚇，都死晒角㗎啦。咁但係咧就俾奧力斯飛到盡橫身咧就救咗啊！都以為入㗎你呢個波啊，冇咗奧力斯都夠手長將個波扶翻出嚟嘅。好啦，跟手就入球就出現啦！呢個波就顏卓彬先係直線俾過嚟啦，費蘭道再踩過嚟遠處嘅呢一個陳浩軒，咁啊出翻個高波埋嚟，但係可惜啊，又係高過頭。但唔緊要，遠處仲有球員喺度嘅，插翻咪早段路一射嘅時間又係呢邊嘅奧力斯擋到，但係彈還咗俾係陳浩軒做一個助攻，插翻埋中間俾係迪美路夫撞入嘅個波。咁啊李永豪咧走甩啦陳浩軒兩次啊，頭先第一次啦俾佢出咗個波，咁啊搞完一輪之後咧出翻嚟，咁有啲睇波 feel 啊，結果咧俾陳浩軒好輕鬆咁樣拿翻埋中間咧，俾迪美路夫咧就撞入咗。當時咧就係64分鐘到啦嚇。呢一個波就似乎啲後衞有啲就即係呆咗喺度啊！今日跟手就去到尾段嘅時間咧，傑志就明加索夫出咗嚟啦，咁啊攻勢就即係仲更加係旺盛咗啊！呢個波就即係顯露即係明加索夫嘅技術啊！將個波傳咗遠處，可惜射唔入。咁跟住咧，祖連奴咧亦都有個攻門嘅機會啦，就翻隻左腳啦去射，咁但係咧都係過唔到奧力斯㗎。嗱都可以話攞到定㗎啦呢個波啊！先係右腳唔啱腳之後，再撥翻去左腳再燙啊！咁跟住嘅罰球，迪美路夫有角度啦，咁但係咧個球速就比較慢啲啊，咁梗係過唔到啊，差唔多有2米高嘅奧力斯啦。好啦，跟手紅牌又出現啦！呢個波就真係有啲論盡啊，鍾樂安啊，自己係一個係判斷失誤嘅情況之下，俾阿樂仔偷甩咗波，轉身再追嘅時間心急啦，焗住要拉啦嚇。咁啊好彩，最後唔係12碼咧，咁呢張紅牌都算叫做有啲價值啦嚇。哇！真係都有排度㗎，其實真係。咁跟住罰球啦，林唐真處理一射，咁啊省中咗傑志嘅人牆，咁就只係最終都係搏到個角球嘅啫。咁最終呢，傑志呢就憑住迪美路夫嘅入球呢，1-0呢就贏咗標準流浪。